如果我老公係咁，我唔少柒佢。你黐線，我走啦，匿名太太，我走啦，係我走，仲要打埋你喎。唔係我第一時間報冇知識啦，打女人，你係男人嚟㗎，係你做錯啊！唔係我關埋個燈，邊度睇到個樣啫？又飲醉咗，唔好揾呢啲藉口啊！如果你揾呢啲藉口嘅話咧，你就講啦，我真係知道錯啦，好唔好？大家冇講，即係當時飲錯咗，我認錯咗，我唔想㗎。咁你講兩句啦，仲田大叔。阿哥哥係咪裝有導航㗎？飲醉咗酒有得去嘅咩？我成日飲酒嘅喎，飲醉咗酒冇得去個裝導航啊！冇呃人啦，認咗佢，老老實實。你係真係出軌，你係真係出軌啊！阿哥哥，你係有心出軌嘅。就咁就得㗎啦，就老老實實講，就唔好話佢認錯，就一句係我中意人哋屋企冇仔，咁啊講咧就好心服口服，即係冇錯點樣搞掂呢壇嘢，冇去話認錯啦，將導航咩？大佬啊，認錯一句冇聽阿叔教你，認錯咗之後睇點樣去原諒，點樣去過呢個關，點樣去商量，同阿媽三口六面坐落嚟商量。同阿媽傾乜鬼啫？外父外母啊，要賠幾多錢俾人哋離開呢頭家嘅啦，唔要啦。咁我哋冇叫人哋離開呢頭家，咁問題係而家佢又想嚟挽回呢頭家嘅。係啊，我想挽回㗎。冇得玩嘅，你自己錯都冇嘢。有得玩啫，你咪發緊夢啊！但係最起碼阿哥仔啊，阿哥仔，其實咧，咁我同你講啦，咁你明明係做咗一啲咁樣嘅事，但你不斷咁樣揾藉口嚟欺騙你老婆，你仲喺呢個直播間嚟欺騙，咁咪有啲假啦，真係啊！有啲假啦，夾合你哋人，你都假。發生咗啦，咁家下講真，男人同女人唔同啊！你唔好理同裝接待，我要男丁㗎。咁你規定佢係男丁嚟嘅咩？好渣！你嘅渣男啊！你係做錯就做錯，就同老婆講，老婆對唔住，我犯咗天下間所有男人都犯嘅錯，得唔得啫？認錯老婆，我頭先都同你講啦，你老婆可唔可以認錯老公啊？你老婆可唔可以唔覺意俾仔冇你帶啊？你上嚟咁耐，我未聽到你一個好誠心咁認錯。唉，男人同女人唔同，點樣唔同啊？我哋呢邊啲女人好多都係好大度嘅。你啲黐孖筋嘅，係咩叫你大度啊？又打老婆，出邊有小花，仲要打老婆。你有小花認錯，你唔打老婆，一再講打老婆會唔覺意打老婆嘅咩嚇？會衝動嘅咩？萬一唔係哥哥仔，我又想問一句啦，萬一你老婆又喺出邊，咁你又點答呢個問題俾我？你答出嚟俾我聽先。我係男人，我想問呢個問題。你萬一你老婆有呢件事咁樣，你又有冇原諒之地？你呢啲冇萬一嘅，冇萬一嘅。你翻去同你阿媽講冇萬一，冇得萬一就係1萬。咁嘅事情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接唔接受？我真係講真，我今日上到嚟咁多個人對住我，我覺得我仲唔夠誠心咩？咁樣你先叫佢3萬，成日話唔覺意認錯老婆。你成三條鐵啊！上到嚟話你認錯老婆，咁認錯乜嘢都冇一句老實説話。講真係，潮汕撚條親撚點撚嘅？你講我聽啦。你撚咗唔係我老婆一開始已經原諒咗我啊，家下佢反悔啊！反悔都正常。反悔係點解個反悔咧？咁你應承咗佢嘅呢個阿嫂啊？應承咧，呢名太太。你當時應承咗人哋係生咗出嚟，依家你帶翻屋企光明正大，2挑1硬超，你明白未？呢名太太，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你一句先，點解你當初會應承佢嘅，接受嘅？我點可能應承佢接受佢啊？我真係我已經崩潰啦！我崩潰啦！我都應承過個女人生落來嘅，但係而家佢哋好過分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之前同佢講啊，呢名太太唔係你唔好激動住，我只係問你一句，點解你當初知道你有呢件事嘅時候，點解你會接受佢呢個 BB 先？我點可能接受啊？因為我自己托唔到，冇辦法。佢哋屋企又要男丁噶嘛，我得翻一個女。之前咧，佢同我講話生落來嗰個女仔就會走，但係而家呢個女仔越嚟越猖狂啊，影響到我女啦。啊，點樣？係因為點樣影響？係去咗你家婆度住係咪？係啊，佢咪同我女講咯，話而家我托住你爸爸嘅蘇蝦 BB， 佢而家完全係登堂入室啦。咁真係登堂入室嘅喎，咁樣如果係咁樣咧，呢個女仔係有心計嘅喎，哥哥係好有心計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嘅。你當時生咗就走人嘅，而家你就帶咗入嚟，咁你話點樣挑戰人哋底線？都讓一步，潮汕佬可以咁做嘅，小遠，食到間咁嘅人都係咁嘅。我同你講生可以生就可以講叫做一筆勾銷，一生完之後就放低就俾，即係話俾幾多個得不了，咁樣就走人。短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句啦。有呢個咁嘅做法。短賢姐姐，你聽我講。我同你講。我個女而家情緒好唔穩定啊！當時講咗話唔會俾我哋個女知嘅，
大人個事都唔牽扯到我哋個仔女嘅身上，係咪？而家我個女知道之後，佢成個人個情緒係好唔穩定㗎。我女而家初3㗎啦。咁既然初3嘅話咧，咁佢係有意為之嘅喎，哥哥啊。咁你個女咧都10幾歲啦，都帶到個女咁大個啦。咁我問你啦，點解你唔乜嘢嘅？唔珍惜下嘅？唔係唔珍惜啊，係其實阿嘉怡啊，即係嗰個佢係好單純噶，你見過佢噶啦，老婆。點單純法啊？真係好笑，好單純。點單純法啊？有我咁單純？你覺得個單純係幾單純啊？小燕姐姐單純嚇，唔係人哋已經係承諾咗生完個 BB 佢就會離開㗎啦。咁我點解無緣無故同你肥生個仔啊？我想問下你點解啊？因為佢心善，因為佢係仙女下凡菩薩心腸，定係因為乜嘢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會唔會咧無緣無故我行去咧俾人哋認錯做老婆，然之後同佢有咗 BB， 然之後咧然之後再點樣啊？我仲好大愛咁樣同你生咗個小朋友，然之後我夾出路啊！依家係叫做一步一步行入去間屋，入咗間屋就以後以個細路照顧為主，一步一步逼到人哋冇路行，咁簡單。會唔會啊？其實講真嘅，你知唔知呢個女仔呢個出邊一個女幾毒辣啊？特登同個女講，因為佢個女而家係初3，差唔多準備就中考。一個小朋友個前途就啱啱開始，中考係好緊要嘅。佢影響個小朋友個中考，即係影響個小朋友個前途。哇，好毒啊佢！唔係佢唔係，你哋講啲咩心機女啊？你咩單純？佢講出嚟冇意㗎。直播間最單純㗎啦，你單唔單純過小燕姐姐啊？係咯。我最單純嘅啦，收聲啦你！好單純，佢只不過係同我個女分享喜悅啫嘛。點樣分享喜悅啊？我想問下你點分享喜悅啊？你知唔知哥哥一個中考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幾重要啊？中考啊！喂，嗰個前途嚟㗎，你個女嘅前途要分享。我真係好單純嘅勇姐，我都唔識得點樣去反鳩啫啊！佢故意喺我哋個女面前話陀咗你個蘇蝦，咁都叫單純？你有冇去諗過我哋個女聽到呢啲説話個心係幾難受啊？佢一情緒唔穩定啊，影響咗中考。你話點算啊？你做老豆嘅，你點諗㗎？唔係佢前途都毀咗啊！你哋咁樣，哥哥，佢都係知道啦，琳琳，即係我哋嘅女會突然間去我阿媽屋企㗎。我都同阿琳琳講咗，即係我同你係唔會離婚嘅。我都希望話你可以為咗我哋呢大家退一步好唔好？我想問下你一句説話，你個女點解未能夠去阿媽嗰度？你講我聽。係啊，點解你個女唔可以去阿媽嘅啫？唔係，我問你，你個女叫你阿媽做乜嘢？你講我聽呢句説話，你講就得㗎啦。我好頂頸嘅呢份嘢。啊，你講。係，你講我聽。嫲嫲咯。點解叫咗嫲嫲？點解未能夠去啊？你應該租間屋喺出邊，老老實實。你阿媽去陪都好，探好都可以原諒。潮汕人真係有呢個咁嘅風俗，我係真。係咪真係嘅種田大叔？你媽得噏喎。人哋係咁嘅，即係話可以叫做即係借乜嘢福咁樣嘅意思，即係俾錢埋單。有人有冇咁樣啊？有。而家現代冇呢一樣嘢㗎啦。你睇而家現代女性會唔會肯俾你借肚啊？如果原配喺屋企，唔會㗎，唔會㗎。除非冇地位，冇理由嘅講埋啲説話，我聽到着火啊！阿小遠，係阿小遠，你知唔知？阿嫂，其實你老公咧個心就唔喺你度㗎啦，佢唔會同你離嘅，因為佢驚你咧分去一半啊！佢唔想你同佢離咗之後攞去一半財產啊！哇！呢個哥哥錢又唔捨俾老婆啊，又拖住個老婆，又要老婆接受你，你真係渣男，你都變污渣男個名啊！渣男形容你都算好啦，